我做護士差唔多20年，因為工作關係真係遇過好多奇怪嘅事，呢個就係我最唔能夠忘記嘅一件。嗰陣我仲係護校學生，做實習生，被派去一間大學醫院。醫院好大，我第一日只係跟人行下熟悉環境，第二日先會分派我去邊個科室。但係我心入邊有個科室係唔想去嘅，點解呢？因為第一日參觀嗰陣，我竟然見到幾個着黑衫嘅細路女喺病房門口圍住圈跳舞，好似好開心咁。但係嗰度咁多人行過，醫生、護士、病人、探病嘅人，竟然冇人留意到佢哋，好似佢哋根本唔存在。結果真係唔好彩，我就被分派去嗰個科室。第二日一早，我就跟住岡田護士一齊去病房，逐個病人打招呼。途中我又見到嗰班黑衫細路女喺度跳舞。岡田護士見到我望住佢哋，就突然間問：山本護士，你係咪睇到嗰啲嘢？我答啊，係啊，不過唔係成日，有時會見到啲奇怪嘅嘢。佢就話：我都偶爾會見到。呢個科室呢，如果嗰班黑衫細路女喺度跳舞，嗰日一定有人死。佢講得好似普通工作交代咁，但係聽落真係好恐怖。之後我哋繼續打招呼，差唔多就話返去護士站。於是我哋喺1樓搭 lift 撳咗5樓，咁但係好奇怪，lift 竟然一路落去地下。我話：咦，係咪 lift 壞咗啊？佢話地下2係停屍間，好唔舒服啊。lift 到咗地下2樓，叮一聲，門慢慢打開，走廊好暗，好似有霧咁。佢話可能壞咗，要叫人檢查。突然停屍間嗰邊傳嚟好大聲嘅敲門聲，好似有人喺入邊拍門。佢即刻跑埋去，大聲問：有人喺嗎？有人喺度嗎？之後聲音越嚟越大。佢話一定有人被困咗，快啲救佢，就開始拉開停屍間嘅門。我因為係停屍間，心入邊好驚，只係呆咗喺度望住佢。佢好快就拉開咗重重嘅門，冇仔細睇就走咗入去。一入去，成個停屍間突然靜晒啊！我擔心佢想走近門口睇下。點知嗰扇重門竟然冇聲就自己閂埋啊！我衝埋去拉門，但係點拉都拉唔開。我拍門大叫：岡田護士，你冇事吧？但係完全冇回應。岡田護士，岡田護士，你冇事吧？我不停咁拍門，一直叫住佢。我覺得自己一個人冇可能搞掂，唔敢再搭 lift，就用跑嘅衝上5樓。去到護士站大叫：救命啊！岡田護士被困咗喺停屍間，快啲救佢啦！但係其他護士望住我，好似睇緊怪人咁。咁我急住解釋：真係啊，岡田護士去停屍間睇情況。有個護士呢就話：山本護士冷靜啲。我話唔得啊，佢真係嗰個護士呢就冷冷咁講。冷靜啲啦！呢間醫院根本冇一個叫岡田嘅護士啊！